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三色蒸水蛋。我呢度有雞蛋3隻，皮蛋2隻，鹹蛋1隻，同埋有啲雞湯。咁呢個蒸水蛋咧，同台灣嗰個係有啲分別。台灣嗰個係唔會落水嘅，咁我哋咧係會落啲水或者雞湯嘅。呢一個咧係鹹蛋，呢個鹹蛋黃咧，我先夾起佢先。呢個雞蛋。俾少少嘅胡椒粉，1湯匙嘅紹酒，唔中意紹酒嘅味道咧，可以唔俾嘅。量一量呢個蛋液有幾多？呢度咧係200毫升嘅蛋液。咁我就加1.5倍嘅雞湯，即係加300毫升嘅雞湯。呢個雞湯咧仲爭50毫升，咁你可以就咁由佢，或者加多50毫升嘅溫水，將呢個蛋液過濾一次。呢個皮蛋咧，你中意切幾大咧就隨得你咯。有啲人中意切細細粒嘅。發蛋嗰陣時咧，忘記加少少油。雖然臨尾咧，我哋都會落翻啲油，但係發蛋嗰陣時加少少油咧係會好啲嘅。擺埋呢個鹹蛋黃落去。我想擺靚啲嘢，不過咧佢咧唔係好聽話。封一封個保鮮紙，都係要拎翻出嚟。咁我哋喺保鮮紙嗰度咧，吉啲小孔。水滾落鑊，中火蒸8分鐘，然後焗5分鐘。落返少少蔥花，蘸一啲熱油，俾少少蒸魚豉油。咁個鹹蛋咧，同埋嗰個雞湯都有啲味嘅。蒸魚豉油咧可以輕手啲。
非常豪華。